件咧係有 mohair 同羊毛成分嘅一件 cardigan 嚟嘅。咁我揀 cardigan 最緊要咧係呢啲位咧唔會咁樣包實晒個手臂，佢有少少輕微嘅篇幅，就着出嚟咧個膊頭又唔會話太大件，好似好乖嘅感覺，但係咧又有少少 fashion feel，咁又按 hold 咗，唔會好緊嘅，成件衫都好鬆，就算上圍再豐滿啲嘅女仔咧，都會着到個鬆弛感出嚟。咁佢物料上面咧有輕微嘅薄透透地，咁啊有一隻毛茸茸嘅感覺。咁其實因為佢個成分好好啦，咁所以好簡單輕薄着已經好夠暖。手袖位呢度咧都會按 hold 少少喺度嘅，唔會話太長太短。咁呢個好簡約，襯翻今年興嘅波點啦，成個白色嘅造型咧都已經好好睇。咁我再加翻啲大袋。